雪糕仔歐織手作，歡迎大家嚟到雪糕仔歐織手作頻道。大家好，我係雪糕仔。咁我本身就有整開公仔嘅，另外都有開班教授人哋歐織。今次係我第一次正式咧就拍片，想同大家講下關於歐織方面嘅嘢嘅。咁第一集嚟講呢，我就想先介紹一下我哋歐織上要用嘅工具啦，同埋我哋會用咩型號嘅鈎針去配咩種類嘅欄或者線嘅質料嘅。咁今次就第一次拍片啦。咁如果可能講得有啲咩唔係咁好嘅話咧，就請大家多多包涵。咁或者有啲咩可以改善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嗰啲嘅，係啦。咁咧，首先大家可以而家見到咧，台面上咧有好多款唔同嘅鈎針嘅。咁話明係歐織啦，所以我哋啲針咧同我哋平時可能織頸巾嘅針咧係唔同嘅。咁因為織頸巾嗰頭尾都係尖嘅針咧，佢哋係棒針，係啦。咁然後我哋呢一種咧有個勾個位嘅話咧，就係叫鈎針啦。咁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喺台面上面咧有好多唔同大細嘅鈎針，或者係唔同外形嘅鈎針嘅。咁佢哋係有啲咩嘢分別嘅話咧，我就想陣間一同大家講解一下嘅。咁首先咧，我哋睇翻粉紅色呢一支咧，佢呢一系列呢5支都係屬於哈瑪卡啊。咁佢個手柄位揸上手嘅話咧，其實係幾舒服嘅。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用呢一支鈎針去一路鈎織我嘅公仔嘅。咁嗰陣時其實我已經覺得好好用噶，因為你見咧，其實佢都係雙頭噶，一邊係粗啦，咁一邊係幼啲嘅。咁但係咧，當你長時間去鈎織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有一個問題，就係咧，佢手柄呢一個位置咧，佢會令到你隻手呢啲位咧係經常性地摩擦啊。咁變咗你啲皮膚係會有啲痛嘅。咁然後呢隻嘅鐵針，我相信大家好多都會見過噶啦。咁啊更加唔使講啦，因為直頭佢根本唔會有呢個承托位，去幫助你減輕嗰個摩擦力嘅，係啦。咁所以變咗點解我個人嚟講咧，我就真係偏好呢一個牌子嘅，係 Marca 呢個牌子嘅，因為我覺得揸上手真係唔錯啦。咁可以揸一揸俾大家睇下先。嗱，你見咧，其實咧佢呢啲方位咧，佢全部係度好晒你隻手噶，係啦，即係所以你勾嘅時候，你可以好舒服咁樣去勾織咧。咁喺勾織嘅時候，我哋仲需要啲咩工具去輔助咧？咁我哋仲有縫針嘅。咁你見縫針其實佢都有唔同嘅 size 或者係唔同嘅質料嘅。咁咧呢隻好幼嘅咧，係愛嚟係做咩嘅咧？佢愛嚟係縫線啊。係啦，咁即係你有啲線嘅質料嘅時候咧，咁你就需要用啲比較幼身少少嘅縫針去幫你做一個縫合嘅動作。咁然後咧，呢兩支咧都係愛嚟縫嘅物料都係欄。咁點解佢哋會係有唔同咧？其實佢係純粹質料唔同嘅啫。咁幾時用邊一隻嘅縫針咧？其實就唔太大關係嘅。咁但係就一個軟身啲啦，一個硬身啲啦。咁就睇下可能你縫合嘅時候，你認為邊一隻你揸上去舒服啦。咁另外仲有一支勁粗嘅。咁呢支係愛嚟做乜嘢咧？呢一支咧其實就唔常用到嘅，除非你係用啲好粗嘅欄啦，或者係布條啦，咁你就會需要用到佢啦。呢一個扣。呢個扣係做咩咧？呢個係愛嚟做一個記號嘅，係一個 mark。咁幾時需要用到咧？譬如可能你鈎織公仔嘅話咧，其實有時候會教你哋係用一啲叫做引拔針啦。咁嗰個整出嚟嘅話，個公仔咧會有一個好似魚骨咁嘅形狀喺度嘅，咁就唔靚啦，係咪？咁所以咧我會用呢一個扣嚟去取代咗嗰個結尾位嘅位置，去提醒自己。咁變相咧，你成個公仔咧就會可以好圓滑噶啦。咁咧就會好似係咁樣啦，即係你會見到咧，你唔係好會分到邊邊係頭同結尾嘅。如果你用嗰個收針嗰個方法嘅話咧，你會好清楚喺某一個位置咧，會見到一個魚骨嘅。咁但係呢啲咧就會可能稍後嘅片先至再拍俾大家睇嗰個分別喺邊度啦。咁因為今次都係想主要講翻材料方面嘅嘢嘅。咁咧，然後你可以見到咧，呢一支寫住23，呢支寫住46、57、7.5、9、8同10。
咁呢啲數字咧係代表乜嘢咧？呢個數字係代表住嗰支鈎針嗰個 粗幼係幾多嘅。粉紅色嗰支咧23就係等於2mm 同埋2.3mm，橙色嗰支46就係2.5至3.5mm， 57黃色嗰支咧就係3mm至到4mm， 而綠色嗰支咧7.5到9就係4.5至5.5mm， 8同10咧就係5至6mm嘅。咁你見嗰個 mm 嗰個差距都會大㗎，咁其實佢就係愛嚟等你哋用唔同嘅線材嘅時候，係有唔同嘅鈎針嘅大細去做返。因為如果你用正常嘅欄去用最幼嗰支嚟鈎織嘅話咧，其實係會有啲難啦，同埋鈎出嚟嗰個粗幼度大細亦都係會唔同嘅。呢一支咧超粗嘅，呢一支咧大家可以試下睇唔睇到咧？佢係8mm 嚟嘅。咁呢支咁粗係去到邊咧？就係去到我哋要鈎布條嘅時候咧，就需要用到一支咁粗嘅針啦。嗱，咁而其實另外咧，仲有呢一種咧，呢一支嘅鈎針咧，你見到個頭咧都係超級幼，你可以睇睇，見唔見到？嗱，兩支其實都好幼㗎。咁有啲咧，佢會喺度刻埋咧，係寫住幾多 mm 俾你睇嘅。咁但係如果日本 Hamaka 呢一支咧就冇㗎。佢通常都係會用翻23咁樣去嚟話俾你知。咁呢兩支咧咁幼嘅咧，我哋嚟鈎嘅嘢咧，就我嚟鈎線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佢都係好幼身嘅，係咪？所以我哋用啲咁幼嘅線嘅時候，我哋需要用嘅咧就係用翻支幼頭嘅鈎針。咁然之後咧，4、6、5、7咧，我哋會愛嚟鈎咩咧？我哋會愛嚟鈎呢個欄，棉質嘅欄，呢個係啦。咁你可以見到咧，線同埋欄咧，呢兩個嗰個粗幼嗰個分別。所以點解我哋會需要用到唔同鈎針去做翻嗰個配對咧？就係咁解啦。因為如果你用一支好幼嘅嚟鈎支粗啲嘅欄，咁你一嚟難鈎啦，因為你個線粗，而你個針頭鈎個位置幼。咁如果你用好粗嘅針嚟鈎嗰啲線，又會點樣呢？咁咪變咗會擴大咗你針同針之間嗰個空隙，咁就會有窿唔靚啦。所以咧咩嘢針號配翻咩嘢嘅粗幼嘅線材咧，都好重要嘅。咁去到7.5至到10呢兩支咧，就比較少用到嘅。咁除非可能你都會係用啲再中意用啲粗啲嘅質料去做鈎織嘅話咧，咁就會有機會用到啦。因為如果在我嚟講，我通常咧都係用到粉紅色至到黃色多。跟住可能你買嘅時候有啲都會寫埋我建議你用幾多號針咧咁樣。咁如果咧呢一隻嘅話咧，佢會係建議用4mm 嘅。咁即係4mm係幾多咧？記唔記得？就係黃色呢支7號啦，係啦。咁然後咧，頭先呢一個棉質嘅欄咧，咁佢通常建議係乜嘢咧？佢會話3至3.5mm啦。咁就係等於咩咧？橙色嘅6，黃色嘅5。咁去做翻呢一個配對嘅。好啦，跟住去到最粗嗰支8mm嘅時候咧，我而家愛嚟做緊啲乜嘢咧？我愛嚟就係鈎呢個布條啊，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佢都粗㗎，佢鈎出嚟咧會係咁樣㗎，係啦。你見到其實佢都好粗下嘅，所以點解我哋需要用到8mm個針就係咁解啦。咁然後咧，唔同嘅線嘅質料咧，鈎出嚟嘅大細都係唔一樣嘅。就算你係同一個針數都好，咁有個例子咧就係嗱，你可以睇下呢一個波波係用欄鈎出嚟嘅，而呢個波波係用線鈎出嚟嘅。咁樣睇咧，呢個係大過去啦，係咪？但係其實我想講咧，藍色波嘅針數係比我肉色呢一個係少針數好多嘅。
我綠色呢一個咧，我最大嘅針數咧係去到42，而我呢一個咧，我只係去到24嘅就係藍色波波。所以你諗下咧，我哋唔同嘅粗幼線織出嚟個針數，就算一樣都可以大細唔同。咁所以你哋揀嘅時候咧，你就要諗一諗。你想嗰個公仔嘅大細，我唔想用冷嚟整到咁大嚿，我想可能細細隻做一個小吊飾嘅話咧，咁我建議大家可以用線嘅。咁然後咧台面嗰度咧，大家可能都仲會見到，我見可能有其他牌子嘅鈎針喎咁樣。咁其實個分別喺邊咧？嗱，雙頭同埋單頭嘅分別。咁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呢一支咧揸上手咧都 OK 嘅，都唔錯。因為我自己都有試用過，咁我先想再推介俾大家咁樣，其實都 OK 好用㗎。咁只不過你話方便度咧，咁就雙頭會方便啲啦。因為你一粗一幼啊嘛，咁變相你可能一支針已經可以去鈎織兩種唔同嘅材料。係啦，咁通常咧鈎針方面咧個牌子咧，我暫時我自己用咧就一定係常用係 Hamaka 啦。咁然後咧另外呢一隻牌子咧，應該就係咁讀嘅嚇，叫做Egimo 嗰個 True Lab。咁佢都係日本牌子嚟嘅。咁然後另外仲有一種咧係可樂牌都比較出名嘅 Clover。係啦，咁呢隻我就冇乜點用過嘅，因為我暫時常用都係呢一個牌子嘅針。咁今日鈎針同埋冷嘅材料配對工具上嘅用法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可能第一次咧就講得會有點兒混亂或者急啦。咁如果到時有唔明嘅話咧，大家可以再同我講咧，咁我再講翻仔細啲俾大家聽嘅。咁希望今日分享嘅內容大家會有用啦。咁大家記得留 comment、like、訂閱同埋撳鐘仔啦。拜拜。